介紹下即係有啲咩調查嘅方法係可以應用到嘅。咁我哋就住咧，其實唔同嘅環境啦，或者唔同特定嘅物種啊類別嘅嘢咧，其實我哋有唔同嘅策略同埋唔同嘅調查方法嘅。咁但係咪每個調查嘅目標就係用一種嘅方法咧？有時候唔係喎，我哋可能有時咧係要合咗幾個方法唔同嘅方法去處理某啲問題嘅。首先講下動物有啲咩方法啦，咁呢度有幾個方法嘅。首先我哋主要咧用呢個物種嚟做一個分類啦。咁首先，如果我哋想做一啲哺乳類動物嘅調查，我哋可以點做咧？首先香港嘅例子，香港嘅哺乳類動物咧，大家見過除咗人同埋流浪貓、流浪狗之外，仲有啲咩哺乳類動物係有機會出現嘅？有馬騮啦。牛啦，但係野生嘅又冇啊！野生除咗野豬之外，野豬之外仲有其他嘅野生哺乳類動物係你知啊？松鼠。哺乳類動物喎，係啊，係。松鼠。其實咧，原來香港嘅哺乳類動物咧都有唔少嘅，譬如啲夜行性嘅蝙蝠啦、箭豬啦、豹貓啦、穿山甲啦，其實好多㗎。但係問題係佢有共通點㗎，多數都係夜晚出現，同埋好驚人嘅。咁如果你哋要去做調查嘅時候，你容唔容易見到佢咧？其實除咗馬騮同野豬之外咧，相信都係極之困難嘅。所以咧，我哋咧變相地，我哋揾佢出現嘅痕跡咧，都係一個方法，即係間接地引證到佢嘅出現。譬如有啲咩咧，就係動物嘅排泄物啦。咁譬如唔同嘅哺乳動物食嘅嘢唔同咧，佢屙翻出嚟嘅嘢咧，形狀啦、顏色啦，甚至乎 texture， 即係嗰個質感都會好唔同嘅。咁我哋有啲經驗嘅研究人員咧，其實憑住佢個糞便咧，其實已經可以知道嗰個係有啲咩動物行過或者留低嘅呢個痕跡啦。咁另外咧，亦都有用陷阱嘅。咁記住咧，呢樣嘢一定要記住。香港咧，你除非向漁護署申請咗牌照，如果唔係，你都唔可以用陷阱去捕捉任何嘅嘢。如果係啦，大家即係用嘅話，記住係要申請嘅。係啦，通常有中學嚟講啦，通常都唔得嘅。係咁通常陷阱我哋通常係對付啲咩類型嘅哺乳動物咧？通常啲細隻嘅，譬如係啲鼠類，係啦。通常我哋研究啲譬如老鼠嗰類嘅嘢咧，通常都會落陷阱嘅，因為你要見佢咧，又係呢個問題啦。佢夜晚先出嚟，第二佢細隻咧，佢留低嘅痕跡咧，其實係好細嘅，好難觀察到嘅。所以我哋有時直接啲啦，就係落陷阱去捉佢啦。咁第三樣嘢啦，就係用紅外線嘅攝錄機啦。而家譬如夜行嘅動物咧，我哋知道有陣時已經見到有糞便喎，見到佢行過嘅一啲嘅蹤跡喎，我哋就可以裝啲紅外線嘅攝錄機，等佢夜晚行過嘅時候，由於我哋冇人喺度咧，佢戒心相對會低啲嘅。咁行過嘅時候咧，自然就將佢嘅相片就影咗落嚟，咁就做一個記錄咯。咁直接點算咧就難啲嘅，因為其實香港適合直接點算嘅動物咧，哺乳類動物係唔多嘅。除咗蝙蝠咧，你如果日頭嘅時候揾到佢居住嘅環境咧，就可以做到直接嘅點算。咁兩棲爬行動物有啲咩方法可以做到咧？最簡單就第一個啦，積極嘅搜尋或即係搏命咁揾，係啦，即係盡力咁去揾。咁就係即係我哋通常會有啲特定嘅路線嘅。就係你要用盡你嘅感官啦，即係聽嗌會聲啊，用隻眼掃啦，甚至乎有啲枯葉啊，有啲石頭你要摺起嚟揾啦，咁樣盡力地去搜尋啦。第二咧就係用陷阱去捉佢啦，又係同一樣嘢啦。就算係捉兩棲爬行動物，所有陷阱咧都係禁止啊，要申請嘅。咁通常點做咧？我哋通常會挖個窿啊，挖個窿，然之後擺個水桶落去，然之後咧。我哋咧圍住個水桶咧，我哋會整塊板咧，係啦，大概10米、20米咁樣嘅。咁好得意啊！原來咧兩棲及爬行動物咧有個習性咧，係佢哋一撞到牆或者一碰到牆咧，佢哋一定會貼住牆行嘅。係啦，一撞到即係譬如我直線行埋去後面一棟牆，我一定轉左或者轉右，一定貼住牆咁行嘅。咁我哋有塊板喺度，咁如果隻動物咧，向左向右行，我哋左右都擺個窿喺度咧，好大機會就跌咗落去㗎，係啦。咁
就用呢、個含射嘅捕捉法啦，咁可以捉到某啲嘅動物啦。咁另外遮板法咧，就係、原來一啲動物咧，好多兩棲爬行動物咧都好怕曬，同埋好中意潮濕嘅環境。咁我哋有陣時咧就將啲木板咧擺喺野外，係啦。咁過一段時間再翻去揭圍睇下有冇嘢匿埋入邊咯，係啦。咁就係另一個方法。咁蝴蝶、蜻蜓呢啲會飛行嘅昆蟲咧，通常我哋都係啦。咁有兩個主要方法嘅。呢個方法就係我哋通常會有條我哋叫做讓帶嘅嘢啦。讓帶啲咩？就我哋有條特定嘅路線，係啦。咁譬如我行100米，呢100米咧，我都會左右咁去睇去數嘅。咁就呢100米入邊，我哋見到地方就係將佢記錄落嚟啦。咁第二就係用網去捉佢嚟做辨認，因為原來蜻蜓同蝴蝶咧好多品種都好似㗎。你齋用眼或者望遠鏡咧，你喺野外都好難係可以係認到個品種嘅。咁所以有陣時我哋會用相機啦，而當相機咧都唔能夠嘅時候咧，我哋可能會落網去捉嘅。咁又係啦，網都係捕獵嘅工具之一，所以都係要申請嘅，係啦。跟住如果做鳥類調查啦，鳥類調查相對地咧係會多啲嘅唔同方法嘅，因為鳥類調查相對地係比較多人去做啦。所以啲咩方法咧就係定點嘅調查啦。定點調查就係我哋揀會即係喺個環境入邊啦，篤啲點，我喺嗰個點度方圓可能直徑係幾多米，咁就喺嗰個直徑入邊去做調查啦。咁讓帶就同蝴蝶、蜻蜓一樣啦。咁霧網都係啲捕捉嘅陷阱嚟嘅。咁點做咧？就係、原來咧霧網我哋就會將一個好薄、好輕柔嘅網咧，就攔住喺一啲雀鳥飛行會途經嘅路線當中。通常我哋會揀喺清晨嘅時候去做，因為咧，如果你日光日白去做嘅時候，啲雀仔見到你擺個網喺度，做緊整呢個網，一定走啦，一定唔會中啦。咁通常我哋喺佢哋天未光未起身嘅時候，就將個網架起咗咯。咁佢見唔到嘅，佢仲瞓緊覺。當佢一起身要飛出去嘅時候咧，就好容易就俾個網勾住咗啦。跟住無線嘅追蹤，咁有時我哋摸到啲雀咧，我哋想知道佢飛行嘅路線，譬如候鳥咧，究竟佢由北邊飛去南邊點飛咧？咁我哋就通常會將佢可能裝啲紅外裝啲無線電嘅一啲嘅追蹤器啦，就去追蹤佢嘅路線嘅同埋位置。咁頭先講啦雀仔啦，咁其實頭先嗰4個方法咧都有唔同嘅好處同唔好處嘅。係啦，咁咧舉少少例子啦，咁可能有啲特定啲例子可能同大家講下嘅，譬如頭先講話霧網啦，霧網即係我哋要有特定嘅時間先捉到佢嘅，同埋另一個方法另一個困難咧就係你 set 個霧網，個網咧佢高度係有限制嘅，即係你個網最多係離地3-4米，咁如果隻雀仔咧喺樹頂度飛嘅，佢唔落地嘅話咧，其實你就會捉唔到佢咯。即係你捉嘅雀仔其實未必係能夠任何雀鳥都啱用嘅。咁同埋都要經過訓練先做到啦，因為你要將隻雀仔喺個網度解開咧，其實係要非常之細心啦，同埋仔細地去做呢樣嘢啦。如果唔係，係會令到隻雀仔受傷啦。咁如果用無線嘅追蹤嘅技術咧，首先第一個困難就係你要追蹤嘅雀仔之前，你要捉嗰隻雀仔先啦。第二就係其實係會昂貴啦，你裝嚿嘢上去其實係要個成本好貴啦。同埋有陣時咧個距離限制咧係你有個特定距離，你先至會收到個信號嘅。咁另外咧，如果我哋就咁定點同埋下調，我哋叫做讓帶嘅方法咧，最大嘅問題就係做調查嗰人究竟識唔識數咯，或者識唔識認嗰啲雀仔？如果你派個係啱啱學識雀仔嘅，要數晒全部品種嘅雀仔咧，其實相對你就困難咯，係啦，因為你可能有啲情況你要聽到聲嘅，已經要識到隻雀仔係咩品種咧，就其實係困難嘅。但係如果譬如你淨係數一種雀仔數麻雀嘅話咧，相對地咧個要求就會低啲。咁我哋通常用就有4個方法啦，咁我哋會逐個去講下嘅，係啦。咁頭先講咗定點嘅方法咧，就係我譬如啦，我一個地方我篤一點，然之後就直徑可能方圓唔知幾即係可能5米啦、10米咁樣去做一個
直徑，咁然之後依方圓10米入邊咧，我所有嘅物種咧我都會數算嘅。咁呢個有個好處嘅，就係咧我有足夠嘅時間，通常我哋有固定時間係可能10分鐘啦、20分鐘，我可以等下。譬如隻雀仔咧平時係好靜或者係唔叫嘅，我可以有10分鐘、20分鐘時間等佢可能叫或者係彈出嚟咁樣啦。咁可以數啲比較隱蔽嘅雀仔或者係其他嘅生物，亦都相對嚟講咧，咁就你有多啲時間去俾啲可能啱啱即係接觸做調查人，可以慢慢做記錄咯，係啦，所以相對地咧係能夠記錄到係比較多嘅物種同數量嘅。咁但係咧有個即係有個要注意地方就係、你定咗嗰點咧，如果你下次數翻，記住你就唔可以任意篤翻另一點啦，就要跟翻嗰點，咁先至能夠做到比較嘅啲數，即係啲數字上。譬如我今次喺九龍公園嘅門口做一次雀仔調查，我下次如果想比較翻啲數據，都要喺九龍公園嘅門口，你就唔可以向水池或者向其他地方去做啦。第二個咧就係讓線嘅方法啦。通常咧我哋就即係會拉條尺或者拉條線係直嘅。咁可能係我假設啦，可能當係100米咁樣啦。咁我哋就要沿住一條直線咧去數算啲物種啦。咁通常咧我哋會隔一個距離咧就可能打個列啦，或者做個標記嘅，譬如10米或者1米咁樣。咁我哋就頭呢10米就任何掂到呢條線嘅一啲物種咧，我哋就記低。咁第11米至20米咧，我哋又再重新記低。咁就會見到呢條咁嘅直線咧，其實啲嘢係有冇啲咩轉變咁樣咯。咁好似佢咧就有個叫讓大法，就唔係用一條直線啦，即係唔係一條好幼嘅線，就係將佢擴闊啦。就我哋圍住條線嘅左右咧，可能唔係10米都記錄翻佢嘅品種同數量啦。咁呢個方法就可以記錄更加多嘅物種，同埋我哋連個數量咧都能夠可以準確啲去記錄啦。咁舉個例子就譬如我哋有啲行山嘅小徑，我哋就可以沿住啲行山嘅路徑去記錄佢兩邊嘅物種咁樣嘅。咁就呢個講翻就係左右可能你要揀選嘅距離咁樣去數算。咁最後尾呢個咧就讓方啦，就係我哋見到呢個就係個讓方，就係一個4方框啦。通常我哋主要係1米乘1米嘅。咁咧我哋就係將佢咧去框落呢個地方度咁樣，然之後咧，譬如呢個例子啦，我哋框咗落去之後咧，究竟呢個4方框入邊有幾多嘅物種？譬如藍色嘅花有幾多朵咧？咁呢個框入邊咧有1、2、3，咁就原來呢個1米乘1米入邊咧有三棵藍色嘅花咁去數算嘅。咁有陣時咧1米乘1米，我哋又會用啲魚絲啦，或者係啲幼嘅線咧，將佢界開做可能100個小格。咁我哋就可以計下個密度咯。究竟100個小格入邊有幾多格係俾草覆蓋住？咁我哋可以計翻個草多對於呢個地方嘅一個覆蓋度咯。咁咧呢4個方法亦都有唔同嘅好處同埋一啲缺點嘅。咁舉個例子啦，咁其實咧每逢你做一啲定點啦、讓帶同埋讓線嘅調查咧，其實就好考你對於嗰啲物種能唔能夠辨認得快唔快啊？因為如果你譬如我定喺度，我數得唔夠快嘅話咧，即係雀仔 A 飛過嚟嘅時候咧，佢兜個圈又飛過嚟多一次咧，我哋就會重複咁數算到佢嘅數量咯，係啦。咁所以咧，我哋有陣時咧就要能夠快速地去辨認佢，同埋將啲數字 mark 低咧，咁就會準啲嘅。係啦，如果你咧係記錄得比較慢啲嘅話咧，你低頭寫緊嘅時候咧，隻雀仔咧成群數完嘅雀仔飛走，再飛翻嚟咧，你又唔知又再數多次咧，咁個數字就重複咗啦。咁另外，如果頭先嗰樣個方塊嗰取樣個方法咧，頭先係個正方框嘅，咁咧嗰個就有個好大嘅限制，就我哋唔可以用喺啲好斜或者好岩層嘅地方，譬如有嚿大石，佢根本你個1米乘1米嘅框係放唔到落去嘅，或者係平鋪唔到嘅話，其實做唔到嘅。
另外頭先介紹咗唔同嘅方法啦，同埋嘅技巧啦，咁但係有啲原則都要遵守嘅，就係、我哋做呢啲咁樣嘅調查啦，同埋即係研究咧。咁最重要就係我哋呢啲方法究竟對環境個影響有幾大啊？即係個破壞有幾大啦？頭先講咗，我哋做實驗咧就有好多人為因素加落去啦，人為去改變咗啲某啲環境，然之後去做記錄啦。咁但係調查方面咧，我哋其實最重要就係我哋唔喺呢個唔改變或者最低滋擾嘅情況底下去攞到我哋嘅數據咯。所以我哋盡量咧就要減低我哋做啲調查嘅時候對其他嘅生物啦或者個環境嘅滋擾啦，盡量即係如果可以嘅話咧，即係你譬如數嘢嘅時候用人去行走，好過你開架車駛過嘅地方啦。同埋唔好用破壞性嘅調查方法，譬如頭先所講嘅落陷阱啊或者點樣盡可能都唔好用咯，係啦，除非你有即係特別嘅訓練啦，或者係有特別嘅資格啦。咁頭先講咗啦，咁呢啲調查咧有時都會有啲誤差出咗嚟嘅，即係數嚟數去都唔準喎。咁有啲咩原因咧？原來第一就係你會重複計算咗個物種啦，就即係頭先我所講啦，你耷低頭嗰群雀仔飛走咗又再飛翻嚟嘅時候咧，你就會重複數算翻啦。咁另外咧就係、你未必夠經驗嘅時候咧，明明隻雀仔係品種 A 嘅，係麻雀嚟嘅，你可能認咗做一種唔係麻雀嘅雀仔，咁就認錯咗品種，即係都會係錯誤嘅來源啦。調查時間唔一致啦，譬如我要數麻雀，我固定咗每朝係9點至10點去數嘅，咁但係你第二次你改咗晏晝去數嘅時候咧，個數字就會唔準啦。咁第四樣嘢咧就係個天氣問題啦。咁我哋通常都會揀選啲天氣比較理想啲嘅情況底下去做數算嘅。咁如果你譬如舉個天朗氣清嘅日子去數雀仔，揀個橫風橫雨嘅天氣去數雀仔咧，其實個差別都會好大話。咁點解決咧？就係、首先第一啦，就係我哋盡量要即係記低嗰啲特徵啦，咁減低認錯嘢啦，咁可以影相啦，或者係我哋唔止一個人去數咯，兩個人一齊拍住數，咁多個人去俾意見啦。咁另外天氣差嘅話，我哋就唔應該出去數，一嚟唔準啦，二嚟都要保障翻自己安全啦，應該係即係揀另一日再數過啦。因為每次時間咧都應該揀翻合適嘅時間，而合適之餘係要一致嘅。咁記錄嘅方法啦，通常我哋要帶嘅嘢咧，呢啲係比較基本嘅，就係、你要做嘅個地方嘅路線圖啦。咁晏晝相信大家都有啲路線去行，去進行一啲嘅觀察啦。咁有路線圖啦，紙筆就必須嘅，你做記錄啦。咁但係亦都有啲人係會中意用緊筆去將啲記錄係用緊筆去記錄落嚟嘅。咁相機幫助你去嗰啲辨認嘅記錄啦。咁圖鑑望遠鏡都多數都會用到嘅。咁另外就係要一份設計好嘅調查記錄表啦，咁可以幫你將啲物種嘅或者係啲數字係寫翻落嚟啦。咁如果我哋係成班同學一齊出去做調查嘅話，大家嘅分工一定係要好仔細啦，即係邊個係負責做筆記嘅，邊個負責係做數算啊，邊個負責係做辨認嘅，咁就盡量每個人嘅崗位分得清楚啲啦。咁最後尾係啦，就係用錄音啦、影相啦，同埋甚至乎如果你有牌照或者申請咗許可證嘅導師幫你嘅時候，就會用取樣嘅方法去做辨認咁樣咯。好，咁呢度關於生態調查嘅方法同技巧就係啦，去咁多。咁其實都可能對於大家嚟講係有啲深奧同難嘅，咁但係想俾大家一個即係開始調查之前個概括嘅認識啦。咁如果大家譬如有啲咩問題都可以而家可以係啦，可以問翻我，或者係陣間